大家好，中秋節快樂！今日係2025年嘅10月5號，咁亦都好似係農曆嘅8月14，又到一年一度嘅大坑舞火龍嘅日子。而家咧就見到條火龍咧就未曾插香嘅，經過呢度咧就會去呢個蓮花宮，準備插香。未正式舞火龍之前咧就會有啲表演嘅，而家就先睇咗呢個表演先。呢班年青人表演嘅咧係節奏強勁嘅中國鼓啊！跟住咧就輪到一班小朋友咧就表演中國武術。少少嘅武術家已經準備就緒咯。頭先咧就表演完一個咧中式武術，糅合咗呢個 jazz 啦，呢個爵士舞啊。而家佢哋要搞新意思喎，就要玩呢個中式嘅 hip hop 呢個嘻哈舞啦，加埋呢個中式武術啦喎。喺呢個時候交個時間俾你哋啦。我哋嘅掌聲歡呼聲送俾佢哋先。剛才表演完八拍武術啦，跟住有啲新嘅表演要送俾我哋現場嘅朋友啦。非常之期待嚇！跟住咧又有一班小朋友喺度跳舞，但係咧就本來就勁歌熱舞嘅，但係佢啲歌咧就真係唔好意思啦，應該就有版權嘅，所以咧就唔播得，唯有咧就換個其他嘅音樂墊底啊！大家唔好意思啊，冇得原汁原味。
有啲動靜咯喎。蠢欲動咧，一陣間咧就會見到我哋小火龍隊進場㗎啦。喺我都講下啦，其實我哋今次呢個舞火龍方面咧有好多好正嘅嘢㗎。不如講翻呢個關於大坑舞火龍嗰個典故先啦。其實咧傳統嘅歷史知唔知有幾耐啊？大坑人都一定知㗎啦。140幾年歷史咧，其實事故嗰個典故係發生喺1880年嘅時候咧，就相傳當年呢有一條大蟒蛇嚟到呢個大坑村咧方面咧，就殺咗好多嘅家禽同埋禽畜啦。咁然之後呢啲村民就將條大蟒蛇殺死咗喎。咁點解知好奇怪嘅事發生啦？第二日咧，嗰條大蟒蛇嘅屍體唔見咗，因為傳聞話咧呢個大蟒蛇原來係龍王嘅仔嚟嘅。跟住之後呢啲村民就相繼就有瘟疫啊，同埋好多人病死咗啦。咁然之後個老村民就突然間收到觀音菩薩嘅報夢話，只要喺中秋期間咧，將一條咧插滿住火香嘅即係火龍嘅話，就喺個村嗰度舞動咧，就可以驅走個瘟疫啦。歡迎去到呢個大坑嘅書局街大坑火龍文化館咧，就可以參觀同埋了解多啲㗎啦。咁逢星期二仲要星期日咧，咁啊早上嘅10點鐘咧就會開到晚上嘅呢個嘅6點鐘就會開放㗎啦。咦，我見到我哋嘅小火龍好似都蠢欲動啦嚇！係啊，大家準備好未啊？喺大火龍出場之前咧，我哋先用掌聲迎接我哋嘅大坑小火龍，好唔好啊？好，大家俾啲掌聲歡呼先，有請我哋嘅小火龍。犀利啊！呢條小火龍咧係由大坑火龍隊少年團嘅小朋友同埋青少年咧舞動㗎。大坑火龍隊咧少年團係由大坑幫眾福利會啦，喺2019年成立。咁啊團員咧主要係大坑區內嘅小朋友為主啦，大概有100位小朋友咧將會展示努力鍛鍊嘅成果啊！集合咧就會參與舞動以1萬火嘅 LED 燈點亮着嘅小火龍啦，並由咧我哋嘅總指揮張國雄先生咧聯同咧就團隊向呢個小火龍咧就呢個傳授舞火龍嘅技巧。之後嗰度咧其實有一班朋友咧都準備演出㗎咯喎，佢哋會伴隨住呢個火龍隊伍咧就有20幾名嘅小朋友啊組成咗呢個嘅沙燈隊啦。咁你見到佢哋咧攞住呢個天門。我想問下，因為現場咧有啲朋友執到一部手提電話，有冇朋友跌咗一部手提電話？居然咧就有人睇到黃晒型啦，咁啊連電話都可以唔見咗嘅。個電話號碼係9782嘟嘅。咁如果咧大家如果發現自己跌咗一部手提電話嘅話咧，可以去我哋嗰個係啦龍茶區。龍茶處係啦，中間嗰度攞翻呢個電話好唔好啊？好啦，有冇朋友跌咗手提電話？咁啊可以去龍茶處揾我哋工作人員去幫你哋啦。OK。大家小心保管你哋嘅財物啊！有沒有朋友扔了手機？如果你的手機掉的話，可以到龍茶區那邊去認領一下，謝謝。喂，陰犀利喎！你睇翻呢邊咧街中間表演嘅情況啦。一樣咁樣，住佢哋嘅身體咧，就將佢捲成好似餅狀咁樣，寓意住就係團團圓圓嘅嚇。做咩咧？就係喜結龍團啦，咁啊將個火龍咧就捲成一個龍餅咁樣啦，寓意住咧中秋啊人月兩團圓，團團圓圓啦。而家舞緊呢一條 LED 燈嘅火龍咧，咁啊睇起上嚟咧就比真正插香嘅火龍咧就更加亮麗啊，睇得更加明亮嘅啲燈，而且咧就比起條大嘅火龍咧就冇咁煙啊，咁啊睇起上嚟咧就冇咁辛苦。Be curved up like a snake, symbolizing a happy reunion. 其實大坑火龍少年團嘅成立係非常之好啊，就帶動咗一班嘅小朋友啦，同埋新一代嘅朋友啦，可以參與呢個舞火龍嘅傳統活動啊。咁啊，雖然佢哋而家喺現場咧舞動呢個係仿真嘅火龍啦，但係希望佢哋咧而家年紀上輕，咁啊多加練習之後咧，大個啲就可以參與呢個大坑舞火龍嘅盛會啦。咁上屆之後就可以成為我哋呢個龍的傳人啊！咁就冇嗰個真嘅火龍噶咯喎。頭先咧，我哋其中一個小朋友，佢叫6號啊嘛，好似係。係咪啊？叫6號有時。佢而家13歲啦，玩咗2
到咧我哋呢個大坑嘅浣沙街啊，參與我哋大坑坊眾福利會啊，加上有呢個香港旅遊發展局啦，同埋香港賽馬會慈善基金全力支持嘅大坑舞火龍2025年嘅中秋節活動，多謝你哋先，你哋好嗎？我相信好多朋友係啱啱食完飯，做完節過嚟呢邊睇舞火龍啊，係咪啊 ？Hello。Yes, welcome to Hong Kong. Hello. Nice to meet you. Where you come from? I'm from Norway. Oh, nice place. It's very cold now. very cold. 今日仲要咧好天朗氣息，好舒服啦，成個氣氛咧，成個氣温都好適合睇呢個火龍。豪哥，今日有好多新嘅朋友啊，同埋遊客嚟到呢個大坑咧，觀賞呢個舞火龍城市㗎嘛。我想問下啦，舞火龍由開始嘅時候有啲咩準備，同埋而家做緊啲咩咧？準備你入嚟幫手，我都想。掌聲歡呼聲，有請我們的大火龍。跟住好慢嘅大火龍咧，同埋小火龍咧會一齊出現喺呢一度啦。咁啊，最緊要靠總指揮豪哥幫我哋帶領住啦。行開啊！行開啊！犀利犀利啊！左邊係大，右邊係小火龍。火龍他們都一起相遇。哇！你身邊嘅小呼聲佢兩個啊！因為佢哋真係練習得好辛苦嘅，繼續俾啲掌聲佢哋。而家咧大坑嗰條火龍咧就已經係嚟緊啦。條火龍咧就雖然未到步啊，咁啊，但係啲風吹嗰啲香嗰啲味咧就已經吹咗埋嚟啦。今年咧就有啲特別啦，咁啊有班小朋友咧就企咗喺路中間啊。往年係冇嘅，往年咧嗰條火龍咧就直接冇到出邊嘅。咁啊，可能因為啲交通問題啊，啲警察叔叔咧就唔俾佢冇出去，咁啊唯有攔住咗喺呢度啊。但係咧就揾班小朋友嚟攔咧，我就覺得有啲危險啊！條火龍一個唔覺意收唔住掣咧，咁就會撞埋啲小朋友度，咁啊有啲危險嘅。咁所以咧，其實咧，要大家咧一齊點達成呢一個。因為我哋好火龍咧喺呢個街道中間位置咧已經我打緊呢個龍餅咯喎！人月兩團圓啊！我都話你不可以啦，使鬼我講咩？豪哥，可唔可以介紹下？你介紹得正宗啲，呢個咩表演？完啦嘛！啲意思同埋難度喺邊咧？代表咗我哋大坑嘅精神，團圓，好團結去。好，我們看現在看到的是這個喜節，看到了我們的龍呢，就好像蛇一樣，那麼捲成了一個餅狀，那麼寓意着團團圓圓。So now what we see is a fire dragon circles with colorful lights. So we see the circle itself and the fire dragon curves like a snake, which symbolizes happy reunion. 哇！呢個係其中一個非常之精彩嘅表演啦，喺大坑舞火龍當中嘅環節，就係喜結龍團啦。係啊，喜結龍團咧，其實我覺得一啲都唔容易咧。其實要打龍餅咧，嗰個佢哋有個67米慢慢去將佢咁樣裝，係一啲都唔容易。我覺得咧係有好多嘅技巧㗎嚇。係啊，我想提醒緊咧喺現場中間位置睇嘅朋友咧，我哋個龍咧會隨時喐動到，所以大家咧千祈唔好靠咁近，可能要褪翻後同埋開少少。我見到今年咧嗰個環境咧，大家打成一片咗好多喎，係都嚟呢個表演嘅舞台嗰度睇喎。個個咧都非常之有心啊嚇，個個咧都今日咧係打成一片，一齊咧去欣賞我哋呢一個嘅舞火龍。咁啊，而家咧其中一個非常之精彩嘅花式就係喜結龍團。
啦。係啊，呢個動作係非常之高難度嘅，因為尤其是咧喺龍嘅中間嗰龍餅嘅中間咧，個溫度係好高好高，同埋好多嗰啲長壽香一路點住咧，啲煙咧係非常之濃密同埋高壓。哇！祝大家團團圓圓，中秋節快樂！哇，其實咧，我哋而家見到咧，我哋呢一個67米嘅火龍啦，咁啊，佢哋啱啱咧就完成咗呢一個嘅打龍餅呢個喜結。喂，大家留意下條龍尾啊嚇！係，好多有咩睇？係啦，留意下條龍尾啊嚇！個龍尾咧將會有啲好特別嘅表演啊！哇！ Alright, so now let's all focus towards the tail of the fire dragons. It's gonna be very, very interesting performance. 哇，江湖哥啊，好高難度啊！豪哥可唔可以介紹下咧？頭先嗰個係右翻騰富貴的人啊！係，期待住又有左翻騰喎！一陣整個左翻騰你睇下先。好啊！頭先好犀利嘅就係火龍過龍尾啊，好講求咧各個隊員嘅合作同埋默契啦。咁見到呢個舞動嘅龍頭同龍尾方面咧，組成嗰個動作係非常之考驗嗰個力量㗎。是的，我们刚刚看到呢是火龙过龙尾，那么这个呢是非常讲究我们的团结精神，那么需要每个队员合作，然后舞龙头以及龙尾呢的组员更是力量的考验。So what we just saw is a fire dragon catching his tail. This movement requires dedicated teamwork because carrying the dragon's tails and hat requires tremendous strength and 我们呢刚才也看到了我们的火龙非常精彩的表演。那么看到呢是左右翻腾，那么左翻腾呢就代表着龙马精神，右翻騰代表富贵逼人。So we just saw is dancing left and right and the fire dragon。見到火龍嘅時候，俾啲歡呼聲嚟聽下先。哇！係嘅，因為大坑火龍少年團咧都一啲唔簡單啊！由我哋頭先即係8點鐘開始，一路咧就冇小火龍都俾啲鼓勵嘅掌聲，我哋小火龍嘅成員好唔好啊？好，耶！非常之犀利。哇！喜結龍團啊，祝大家中秋人月兩團圓。係啦，咁啊其實咧，我哋都講下咧，我哋見到火龍上面嘅呢啲香啊，好嘛？我聽講咧，原來呢啲香咧唔係普通嘅香嚟喎，叫做長壽香啊嚇。今晚咧都見到好多傳媒咧就訪問啊，咁而家咧就訪問呢個小朋友。咁啊呢一度咧就香港電台咧就喺我側邊嗰度咧就訪問2位嘅國內嚟嘅朋友啊。餐間方面咧有住唔同嘅表演啦，頭先開場見到好多小朋友啦，代表啲武術團體啦嚟表演呢個舞蹈等等嘅地方啦。咁啊睇完佢舞火龍啊，咁啊其實火龍就未完嘅，咁啊佢要去換香，咁我亦都唔等啦。咁啊除咗今晚之外呢，咁啊聽晚嘅正日啦，同埋追月呢，都會喺大坑呢度有火龍嘅舞動表演嘅。而家我行緊呢個位置呢，其實以前係真係大坑嚟㗎，咁啊只不過呢，佢就將條坑渠呢就鋪平咗，咁而家呢就可以直接咁行出去啦。咁啊，以前啊只係得側邊2-3尺路咧，就行過去嘅啫。其實咧，就除咗大坑呢度之外咧，咁喺前面嘅維園咧，亦都有一個彩燈會啊。咁啊，只不過咧我就唔去睇啦。咁啊，視頻咧到此亦都要結束啦。咁啊，今個大坑嘅舞火龍表演咧。咁啊，我呢個視頻呢就結束啦。咁啊，多謝大家收睇啊！希望下次其他視頻呢就再同大家見面啦。多謝大家，拜拜。